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啊嚟到下晝嘅3點零鐘啦。豬仔今日咧會早少少走啊，因為咧我爸爸有啲事入咗醫院，咁我突然間會過去睇佢，咁啊所以咧就豬仔咧今日咧馬不停蹄啊，咁啊趁住個標迷未到咧，即刻介紹第二隻雙11嘅推介。咁呢隻係 Seiko 5 Sport。係啦，軍事風格嘅一隻皮帶錶啊嚇，咁啊做咗一個舊化感嘅外殼處理，咁啊非常之靚嘅一隻五仔 Sport 啊，都係一隻軍錶仔。嗱，第一隻就介紹咗一隻 Pilot 嘅軍錶啦嚇，亦都係雙11優惠嘅。咁有啲錶迷咧就唔中意大錶徑嘅，我知道嚇，佢中意細錶徑嘅。咁呢一隻咧就係細錶徑嘅 Pilot 軍錶。仲要係 Mechanic Watch 添，今次咧就係 Seiko 嚇，咁啊呢個全自動嘅機械機芯配搭咗煙燻藍色嘅紗面，同埋做咗古舊化感外殼嘅一個處理嚇，咁古銀色嘅。咁其實咧個處理個感覺咧就好似咧之前咧豬仔介紹過一隻咧好似仿銅錶咁啊，都係做咗舊化感嘅處理。咁啊今年嘅父親節嘅前夕咧，豬仔都介紹過呢一手錶嘅，咁當時咧都有幾個標迷啦嚇，應該10個8個標迷咧有訂購到嘅嚇，咁啊全自動嘅機械機芯啦，佢採用咗4R36嘅機芯。嗱，先唔講個核心部分先，我先講個錶盤同埋個外觀先。我習慣咗由外講到內嘅，咁好啦，咁啊嗱，隻錶咧正面咧就做咗煙燻砂色嘅漸變藍色嘅錶盤啦，好有質感嘅個 dial 都嚇，跟住咧再加上咗咧佢嗰啲刻度咧做咗金色嘅金屬片啊。阿拉伯數目字嘅刻度，咁變咗咧好有質感嘅。如果實物咧現場睇咧，好有質感嘅嚇。嗰個金屬片嘅嚇，佢做咗凸起嘅一個，我試下可唔可以 focus 到啊？因為用咗新手機之後咧，豬仔未習慣去 focus 到嗰個盡量去個近鏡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咧都 OK 啊，都清晰易睇嘅。你見到佢咧，其實咧嗰個阿拉伯數目字就做咗凸起嘅金屬片啦嚇，咁變咗好有質感嘅。咁啊時分針咧都係用上咗金色嘅，咁啊古銀色嘅外殼啦，做咗舊化咁嘅處理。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圓玻璃邊嘅位置咧做咗呢個啞光嘅，都係做咗一個啞身嘅不鏽鋼，做咗銀色嘅舊化處理感。好啦，錶腳嘅位置咧，左右兩旁咧都預留咗錶窿俾你方便更換錶帶嘅。錶冠嘅位置咧就做咗一個拉推罐嚇，咁做咗一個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嘅機芯。好啦，咁啊帶有升旗日曆槍嘅，咁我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黑底白字嘅升旗日曆槍。咁啊嗱，時分針加埋黑度後面呢個點點咧嚇，阿拉伯數目字後面嘅黑度點點咧都帶有夜光嘅喎嚇。咁啊嗱，其實咧切合咗軍錶設計嘅元素啦，所以佢都做咗啞光啊，就係咧唔好反光咧嚇，帶住隻錶咧俾敵人睇到你個位置。咁所以咧呢個佢都係做咗啞身嘅處理，同埋做咗舊化感咧就更加有嗰啲軍事感嘅味道，同埋咧亦都係咧防刮花，即係如果粗用咧刮花咗唔覺眼嘅，因為佢本身咧就好似一隻舊化感嘅一個感覺嚇，粗鞋啲嘅感覺就，但係摸落就好順滑嘅，個視覺上面嗰個粗鞋啫，只係做咗一個特別處理嘅效果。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黑度咧，都帶有夜光喎。而個夜光都幾光亮嘅嚇，幾光亮嘅嚇。精工嘅夜光咧，我一向都覺得咧係世界級夜光嚟嘅，好靚嘅。有陣時比啲瑞士級嘅夜光咧，我自己覺得佢更加光亮嘅嚇。好啦，咁啊送上咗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啊，同樣啦，錶冠上面咧要彈嘅地方咧就係冇做 logo。嗱，如果做埋個 logo 啦嚇，做個 S 字咧話，咁啊我相信咧會更加得到錶迷嘅心啊嚇。好啦，錶帶方面咧，佢係選用咗一個荔枝紋嘅皮帶喎嚇，呢個皮帶都型仔啲嘅，就唔係做車線皮帶嘅嚇，新潮啲嘅。咁啊兩個皮圈仔油環啦，同埋一個不鏽鋼嘅針扣，上面咧都係銀色嘅古銀色嘅一個舊化處理感啦，個針扣都有 Seiko 嘅 logo。好啦，睇埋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底蓋喎嚇，我哋睇一睇。嗱，佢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咁上面都係 Seiko 5啦嚇，咁呢個係Seiko 5嘅一個新超人五仔 logo 啦，咁啊寫住咗24石啦嚇，你叫佢寫住24石嘅，係啦，咁啊跟住咧就寫住咗10個巴防水啦，即係100米防水 stainless steel 咁樣嘅，咁啊嗱個陀咧就老實講透視嘅底蓋咧，裡面咧都做咗一啲金屬嘅處理紋嘅，就唔會做太多嘅打磨啦，因為佢屬於入門級嘅機械軍錶啦嚇，機械嘅軍錶仔，咁啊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個 size， 同埋咧好中意佢嗰個
煙燻藍色嘅一個紗面啊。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個刻度啊，佢刻度咧做咗一個金屬片嘅一個拉絲處理紋咧，咁變咗好有質感啊，凸起咗個金屬嘅一個金銅色嘅一個刻度。好啦，咁啊呢隻錶咧。4R 嘅機芯，有得手動上鏈嘅，21,000度嘅震頻，41小時動力儲能。咁啊，頭先我做緊呢個動作向上轉動咧，就上發條。一般咧上發條咧，我哋上去大概係30零下啦，40下左右啦，就足夠行足40個鐘啦，唔帶都足夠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其實會佩戴嘅，上6-7下咧佩戴就可以啦。咁剔起咗有停秒功能嘅，嗱佢做咗一個拉推罐100米嘅防水，10個巴嘅防水。向上轉動嗱，轉嗰個手感都幾好啊！咁同埋咧，你有冇留意咧？佢唔知係軍標仔咧呢個位咧嚇，嗰個標冠咧個標冠咧中間嘅軸心咧都粗獷啲嘅我感覺嚇，實淨啲嘅，唔會有少虛浮感嘅嚇。咁呢個我都覺得係佢嗰個軍事感咧個處理方式唔同啲嘅嚇。咁半格向下轉動啦，校日曆一格格跳嘅，向上轉動。教星期，教英文就跳英文啦，教我哋最流行嘅中東文就跳中東文嚇。咁好啦，咁啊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嚇，一個拉推罐嗱，好實淨啊個錶冠都嚇。咁啊成隻錶咧細錶勁喎，頭先一早片頭我講過啦，39.4M 嘅錶勁嘅啫。咁試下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嗱。如果你都同豬仔一樣咧，中意細錶勁嘅咧，咁呢一隻就啱晒你啦。咁啊74.5個 gram 嘅啫嚇，比較輕身嘅，隻錶亦都唔重身，戴上去都舒適嘅。咁啊試下度一度個直徑俾大家睇，睇下係咪39點幾 M 錶勁嗱。我度出嚟咧就39.2M 度嘅錶勁嘅，39.2M 厚度咧12.6mm 嘅厚度。甩條甩咧就去到46.8，咁啊試下拼上豬仔14.8cm 手腕先。嗱，其實咧戴上去咧個手感都唔錯啊，戴上去咧你見到咧細錶頸咧有細錶頸靚嘅，啱啱喺個手腕裏面，尤其是豬仔嘅手比較細啊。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咧手腕比較細嘅，又中意軍錶仔啊軍事感嘅咧，呢隻啱晒你啦。咁啊嗱，我老實講啊，有陣時咧Hamilton 咧都會就住個價錢啦，Hamilton 都好靚嘅，豬仔都介紹過好多唔少嘅軍錶仔。佢亦都好出名做軍錶仔，但係咧價錢上面咧精工咧，如果我唔介意個機芯屬於入門級，純粹玩款帶換味嘅咧，精工呢隻Seiko 5 Sport 咧嚇呢隻舊裝舊化感嘅軍錶仔咧就好抵玩啦。豬仔推介嗱，佢建議零售價就2280蚊嘅，咁雙11優惠，咁啊出面咧大概賣緊1800蚊到啦嚇，1700蚊到嘅，豬仔推介超級筍價57折啊，57折幾多錢咧？1318係1318係1318，咁啊有翻原裝盒啦，有翻呢個保用證啦嚇，有翻呢個收據1年保用嘅。中意條片嘅錶迷嘅你咧，就可以 WhatsApp 俾我，下個禮拜尾到啦就有貨翻啦。咁呢隻1318呢隻舊裝舊化感嘅軍錶仔，其實真係好抵玩啊 Seiko 5 Sport 嚇，咁我尤其是中意佢呢個外面呢個古銀色嘅一個舊化處理感，再加上咗呢個漸變藍色嘅紗面，同埋咧佢個金屬釘嚇金屬嘅刻度啊，好有質感嘅。你見擰下咧，佢反光嘅時候咧，好有質感嘅一個刻度。好啦，咁我中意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豬仔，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揾我啦嚇，1318，下個禮拜有4隻翻嚇，4隻翻嚇，咁啊希望你中意嗱，呢隻咧就唔俾得你啦，有個標迷訂購咗㗎啦已經1318嚇，非常優惠嘅價錢啊，57折嚇，咁啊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拜拜。